Hello， 咁多位 fans，大家早晨，我係 MD。咁啊，國慶過後呢，其實仲有地方喺度做緊 promo 嘅。嗱，呢度後邊三鄉雲山匯景，咁啊 Andy 收到風啦。雲山匯景呢度6000零蚊有交易喎，6000零蚊喎，6000零蚊應該係三鄉目前最低嘅一個價格㗎，一個樓盤嚟㗎啦。咁佢而家呢，就已經做緊一個最後嘅清貨階段啦。今期賣緊嘅就係6棟嘅，係一個89方嘅同埋95方嘅，就呢兩個戶型嘅啫。咁6000零蚊啊，然之後就可以喺三鄉呢度啊整翻層樓退休養老喎。你話得唔得？跟住我哋嘅鏡頭去揀一揀啦。三鄉呢係個風水寶地嚇，靠住我哋嘅五桂山山脈啦，咁啊山清水秀，空氣又好啊。咁你話喺翻三鄉中心位置咧會浸水，但係呢一個雲山匯景咧係一定唔會浸水嘅，因為佢係喺個半山位啊，非常之安全嘅一個地方。成個項目唔係好大嘅啫，大概都係500零戶600戶人啊，咁啊有翻自己嘅泳池，一個叫做我哋標準嘅細樓盤啊，但勝在咧佢嘅性價比而家好高啊，所以今鋪咧就同大家一齊嚟睇睇呢個盤得唔得？6000零蚊，首期9萬，而且佢而家係送埋嗰個全屋嘅家電喎，5到6萬嘅家電套裝，仲話有埋車位送，咁啊，大家而家好多上翻嚟嘅時候都會自己買翻台車啦，買翻台電車，叉電超低嘅一個出行成本啦。嗱，跟住去睇啦，我哋睇睇89方9萬首期，送車位送家電。我好似好激動，當然啦，呢個89方係睇住山景㗎嘛。嚟，跟住入嚟望望 ，OK， 係咪睇山景先？喺屋企就可以睇山景嘅一個盤。今日呢個樓盤呢，坦白咁講嚇，中規中矩勝在呢周邊嘅一個遠處嘅景觀係相對嚟講比較舒服。喺呢個盤，如果係買單位呢 Andy 會建議你第一件事一定係要買高樓層嘅，因為高樓層嘅嗰啲景觀係數先好咁啊，大家上翻嚟，可能高樓層同低樓層爭個幾百蚊到每個方，整體嘅價格都係爭個3-2萬蚊咁你如果爭3-2萬，呢啲長期持有嘅嘢，肯定買翻個高樓層嘅靚景觀啲㗎啦。嗱，一入門口標準㗎啦，咁咪廚房有翻自己嘅一個細細地嘅露台露台位亦可以遠遠地望到遠處嘅五桂山山景。OK， 跟住我哋嘅鏡頭過嚟望一望企理啦，89方做個3房俾你，1米嘅床。如果你自己啱心水嘅，改造下，直接係個床做到咁樣咁呢個公共空間係好大嘅，黐埋邊。呢啲圍欄咧係可以拆嘅，因為呢個係國家標準嚟嘅，交樓必須要有圍欄自己收咗樓就可以拆㗎啦。洗手間標準嘅一個戶型冇話一個太出彩嘅地方，但係就勝在一個性價比高就係咁樣講全部現樓㗎啦。呢一邊主人房有埋個套房，呢個都幾出彩，89方主人房同你整埋個套房有埋個對流窗喺度平時住起身都舒服好多。點講都係靠近五桂山山脈咁啲空氣嘅話其實唔需要太擔心嘅。OK， 89方嘅呢個睇完，去睇下睇其他戶型嘅先，一鏡過下。咁佢係2梯4伙嘅2梯4伙。另外呢個係95方係冇錯，95方95方嘅呢個戶型咁就相對大啲啦。廚房位即刻個 size 唔同咗，即刻 upgrade 咗啦。95方過嚟睇睇，有對流戶型，大積啲嘅，你想自己住得更加舒適喺而家咁低價位嘅情況下，俾多個幾萬蚊，可以住對流戶型，採光通風係會更加好過翻呢度，靠近佢亦唔係喺個105角度邊，但係佢係呢一個6棟係靠喺個小區裏邊嘅，所以個噪音呢，可以咁講，相對係要低好多唔係講笑。咁再睇翻佢裏邊啲戶型啦，其實戶型都係屬於中規中矩嘅戶型啦，同啱啱嘅89方有啲唔同。呢個係叫做放大版嘅一個89方，整體嘅格局係一樣嘅。買呢度講嘅係高嘅性價比
9萬、11、2萬，有更加大嘅一個生活空間啊，可以開窗見得到綠色，令到你嘅退休生活嘅成本更加低啊！呢個就係實實際際嘅主打嘅性價比都係性價比講咩？送咩呢？9萬首期啦，送5到6萬嘅家電套裝啦，然之後再送埋一個車位俾你啦。如果仲想送啲咩嘅呢，你就要揾 Andy 我啦。呢個一定係有偈傾嘅。你仲想送啲咩？一定係過嚟揾下我傾下偈。都係嗰句，樓我幫你睇得唔得？你話事得閒上嚟飲茶。